每當我表嫂叫佢仔女叫我叔叔嘅時候，我感覺佢哋喺度諷刺緊我，輸一世人，乜嘢都輸人嚟嘅，就係福建話講嘅輸人輸電。唔通我咁衰咩？我就彷彿睇到佢哋喺我面前唱緊《Loser》呢首歌。我表哥娶咗表嫂之後，佢哋生咗佢哋仔女啦，然之後佢哋叫佢哋仔女要叫我嘅時候，估下係咩嘢呢？佢哋竟然係用華北語嘅叔叔嚟稱呼我，咁真係好唔老禮咯。點解唔老禮？華北語叔叔就好似嗰個輸人輸錢嗰隻輸係同音嘅，所以真係好唔老禮咯。仲有福建話都係，如果你用華北語嘅叔叔嚟對應翻輸人輸電，都係好唔老禮嘅喎。所以我就覺得好無奈，明明廣府話可以叫表叔噶嘛，因為嗰隻係我表侄仔表侄女稱呼我，就係叫我表叔噶嘛。而且我哋祖先都唔係華北人嚟嘅，做咩叫叔叔呢？唐人社會我哋叫人哋加個字好正常不過啫，但係偏偏後生人就覺得好難聽喎，做咩你加個喺前邊？乜嘢阿明、阿麗、阿珍、阿樂呢啲好難聽喎，佢哋就捨棄咗我哋華南語言入邊有個字，佢哋甘願都唔愛呢個啦，叫咩叔叔，廣府話叫阿叔啊，唔該。福建話叫阿直，唔是直直。伯伯，廣府話叫阿伯啦，福建話叫阿伯。咩伯伯？因住有狗嚟咁樣，唔好講笑啊！真係有狗嘅名叫 Bobo 啊！ Hello everyone, this is my dog Bobo. He's so cute. Look at him, he's so cute. Everyone, he's so cute.